Hello，大家好啊，我係恒仔啊。咁今期恒仔嚟到嘅咧，就係我哋惠陽淡水區政府嘅呢個旁邊啦。咁今日咧有翻套筍盤啊，咁同樣佢都係帶埋呢個裝修嘅，67個方，帶埋我哋屋苑嘅呢個裝修保養咧，都係非常之好 OK 之外咧，而家嘅價單咧只需要28萬8就可以攞低。咁恒仔企翻嘅咧就係我哋呢個屋苑嘅樓下。咁我哋屋苑樓下商業咧，幾乎上咧已經全部開業晒噶啦。落班樓衣食住行咧係樣樣齊全嘅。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前面呢個位置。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呢個惠陽淡水嘅呢個市政廣場啦。咁旁邊咧就係我哋呢個區政府嘅。咁往前少少啦，就係去到我哋天河嘅啦。咁買嘢呢啲咧真係非常之方便。咁食飲呢啲咧都係非常之多嘅。咁沿住呢條路落翻去咧，大概都係1000米左右啦，就可以去到我哋呢個天安嘅嗰個大型嘅商超。有翻我哋行街啦，天虹超市呢啲啦，全部都有嘅。好食好飲好玩呢啲嘢咧，全部都係擺埋喺嗰度。咁呢邊嘅商業係非常之集中嘅，包括埋我哋呢邊嘅呢個交通出行咧，門口就有翻我哋公交車站，可以直接去翻到我哋呢邊嘅呢個沙田地鐵站。同時咧都可以去到我哋呢個惠陽高鐵站。咁翻香港嘅朋友仔咧，就非常之方便啦，可以選擇搭埋我哋呢邊嘅呢個地鐵，都可以選擇搭埋我哋呢邊嘅呢個高鐵，都係完全冇問題噶。咁醫療方面，沿住呢條路上翻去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呢邊嘅呢個三和醫院啦。咁三和醫院咧都係幾唔錯呢間醫院嚟噶，設施嗰啲咧全部都係配套齊全噶，為咗我哋身體保駕護航咧係完全冇問題噶。咁恒仔唔喺呢度講埋咁多，中意恒仔咧幫恒仔點翻個關注先。咁我哋接翻落嚟睇睇我哋呢個屋苑啦。咁而家恒仔咧就嚟到我哋呢個屋苑啦。咁呢個屋苑咧67個方，做翻成我哋標準嘅呢個兩房嚟嘅。咁而家我哋屋苑咧裝修到保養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咁大家依家嘅價單咧只需要28萬8就可以攞低啦。咁大家可以睇翻喎。咁我哋入翻門之後咧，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到時候做翻個定置櫃啦，直接做翻到頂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再過翻嚟呢邊啦，就係我哋呢個廚房。但係我哋廚房咧就唔係話好大但係都係完全夠用噶啦。咁我哋燃氣罩啦，同埋我哋呢個超油煙機啦，都係有埋嘅。咁呢邊咧都係做翻個名廚嘅呢種設計嚟噶。咁再出翻嚟啦，咁我哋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擺放我哋4人台嘅呢個餐廳位置。咁空間嚟講咧係完全夠用嘅。咁隔籬咧就係我哋呢邊嘅呢個客廳。咁我哋客廳嘅開間咧係搭成咗3米4噶，空間嚟講係完全足夠使用噶。咁到時候我哋雪櫃咧就唔好擺喺呢個位置啦。咁而家係冇人住，業主先擺放喺呢個位置噶。到時候我哋呢面咧就係擺放我哋電視機嘅。咁空調咧都係有埋嘅。咁到時候我哋買咗之後咧，呢套屋苑咧是但買翻我哋呢個家私家電就可以直接拎包入住啦。咁出嚟到就係我哋呢個張陽台。張陽台嘅開間咧係搭成咗1.6米嘅，長度咧都係3.4米嘅。咁呢邊望翻出去咧，呢個視野咧都係非常之活絡啦。咁同樣呢個朝向咧係我哋呢邊呢個西北向嚟噶。咁呢周圍啦咁商業配套咧係非常之完善嘅，同埋我哋呢邊呢個商業咧都係非常之集中噶。咁入翻嚟就係我哋呢邊呢個休息區啦。首先嚟睇翻我哋第一個房間。咁呢個房間嘅空間嚟講咧係非常之大嘅。唯一係呢個弊端咧就係呢個窗台咧細咗少少，但係咧都係有翻呢個光線噶。大家唔使擔心。咁同樣咧都係有翻我哋呢邊嘅雪櫃噶。有翻我哋呢邊嘅呢個空調噶。咁之前業主咧都係有做翻呢個出租嘅。咁再過翻嚟啦，就係我哋呢個衛生間。咁我哋呢邊係呢個馬桶位置啦、淋浴區啦，同埋我哋洗手台啦。到時候呢個洗手台咧就要換埋啦。呢個設計咧就係比較耐啲嘅啦。咁嚟到嘅啦，就係我哋呢邊呢間房。
咁呢間翻學空間嚟講就冇啱先嗰間咁大，但係呢邊呢個光線咧會比較充足啲。咁我哋呢邊呢個空調咧都係有埋，咁到時候我哋自己咧都可以換埋嘅。如果自己住嘅話，如果攞翻嚟出租嘅話，就可以擺放喺呢度，唔換都係 OK 噶。咁牆呢啲啦，全部都係有埋嘅啦。咁大家可以再次感受下我哋呢個屋苑67個方做翻種標準嘅大兩房嚟講，都係非常之 OK，非常之掂水嘅。咁而家賣嘅呢個價單，講真嗰句啦，呢個地段嚟講咧唔算貴都係屬於呢種筍盤啦而且呢個屋苑保養到咧都係非常之 OK。到時候自己買翻啲家私家電，直接過翻嚟拎包入住就 OK， 就掂水噶啦。咁我哋呢套房都可以做埋我哋呢個分期，同埋咧都可以一次俾晒。而家嘅價格咧只需要28.8就可以攞低。咁恒仔唔同大家講埋咁多，咁中意恒仔嘅咧可以幫恒仔點翻個 like 同埋點翻個訂閱啊。咁我哋呢期視頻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